幾個走過嚟。呢個就係沙頭角山咀村。阿婆，你有冇嚟過呢度啊？我呢度，你行過呢度，不過就唔係嚟嘅呢個。英國嗰啲係啊，啊，還可以。一老爺，得唔得老爺？唉，慢慢嚟，慢慢來。使唔使睇隻飛士啊？飛士啊！佢住六邊過我啦。佢都好翻咗好耐啦。而家行呢條有少少微斜。波達就兩種人嚟，最多一就係狗腿，係咯。第二就我哋出嚟，我哋無威空沙一定要嚟㗎啦。有波達，但係係咪守呢度即係做嘢，我哋咁嚟做嘢要係咪喺呢度守啊？波達好多個 post 喺呢度停咗個啦。波達佢係沙頭角啦，落馬洲啦，魚麻坑啦。羅湖啦，都係啊，有風潮嘅。羅湖啦，咁樣就好大嘅，你咁樣波達喺度，每一個波達，每一個流浮山去到西貢嗰邊都得。咁細波達都要好多個波嘅。呢度咧，如果呢度得嘅，以我哋嘅速度咧，行3日到啦。係啦，行3日。咁都唔好嘛。唔慢，都快㗎啦。行3日到啦，我哋嘅速度。行去行啦，唔快。